家好，歡迎收睇《揀妹日常》。早排咧，我有個朋友話俾我聽咧，香港而家居然可以有98蚊咧食到宵夜時段任食火鍋同埋點心啊！我真係唔相信，所以咧就揾咗個 friend 咧一齊嚟呢一度試下啦。咁啊，今日我嚟到呢一度咧，已經好多人等緊位啊！咁佢呢一度咧有兩隻嘅，除咗98蚊，有一隻咧就係128蚊，連埋任飲。我咧就飲緊呢一個椰青水啦，咁啊好期待啦！其實而家呢一個咁嘅價錢咧，我覺得香港而家真係好難做啊！除咗呢一間咧，我已經見到有好幾間嘅中菜，譬如有300蚊嘅秦葉蟹，再加埋一個小菜啦，仲有啲9個9嘅乳鴿啦，有啲10幾蚊乳鴿啦，真係層出不窮。咁今晚咧真係好期待要試呢一個火鍋加點心嘅宵夜放題。係啦，而家等嘢食啦，飲多啖先。明眼嘅你估得中呢一間呢就係稻香啦。咁以我嘅經驗呢，稻香唔係間間分店都好食㗎。呢一間位於尖沙咀呢，我食過，覺得佢嘅水準都 OK 嘅。同大家分享下部分嘅 menu。呢一 part 呢係包含咗一啲嘅小食同點心嘅。咁我哋喺度呢等下呢，已經等咗。起碼都等咗4個字啦，因為我哋係畫點心紙，所以可能啲嘢食咧就嚟得遲咗少少。咁啊，終於咧鍋底都未到咧，就有呢一個嘅小食啦。我哋嗌咗個春卷啦，個春卷個樣都幾靚嘅。另外都嗌咗呢一個椒鹽蝦，好想食個椒鹽蝦，因為好香啊！近距離俾大家望一望呢一個椒鹽蝦，size 真係幾大喎。咁其實淨係食呢啲椒鹽蝦都唔錯，又有其他嘅點心、春卷啦。我哋今日4個人嚟，咁佢每一份咧就有3條嘅。咁我覺得暫時見到呢兩樣，其他啲嘢全部都未到，但係隔離台已經到晒啦。可能咧，如果大家嚟嘅話咧，都係自己用手機點個曲嚟點嘢食就會好好多，就唔使等咁耐啦。用紙，哇，又有一個好大盤喎！呢一個應該係啲鯇魚啊、碎肉鯇啊嗰扎啦，咁都 OK。仲等緊鍋底啊，可惜。呢一個係椒鹽豆腐，咁試咗個蝦咧，非常之好食啊！試埋呢一個豆腐先。幾多毫啊？試咗佢個蝦，試埋佢呢個豆腐。好3粒喎！超酥脆嘅，佢嗰個出邊嗰度同埋入邊個豆腐係好滑㗎。咁頭先我哋同啲朋友傾偈都係，即係覺得咧咁嘅價錢可以有咁多嘢食，真係冇投訴喎。其實呢一個任食咧仲包埋鍋底嘅，咁佢總共有6個款式，而且好在咧就係雙拼都唔使加錢喎，咁都幾好喎。哇！見到呢個好搞笑、超巨型嘅鯪魚球啊，唔知係咪我哋點嘅咧？呢一個就係我哋今晚揀嘅雜菌鍋底，都好香菇味嘅，聞到。哇！原來真係我哋嘅呢一個鯪魚球，好搞笑，大到四分咁大個，食咗呢個仲使死，好誇張，好重啊佢哋。呢一個係海鮮類嘅呢啲墨魚仔啦。再睇下佢其他嘅 menu 啦，咁我哋一去到呢，就盡量畫多啲海鮮先，但係原來魚呢已經有4款，但係都係鯇魚嚟嘅啫。咁另外呢，都嗌咗啲蝦啦，下次如果你去嘅話呢，不妨嗌多啲蝦先喎。咁有時我有啲觀眾呢，睇我食啲中菜呢，好多人都會問。佢話係唔係預製菜？咁其實咧好多原來除咗有啲真係整好晒成件嘅燒賣咁樣蒸之外咧，有好多嘅預製咧都係半預製。咁同埋好似而家呢一個咁嘅價錢，你有點心食，有火鍋食，任飲100零蚊，即係唔好投訴啦，實在太抵啦！我真係覺得，雖然我而家都係食咗好少嘢啫，啱啱嚟咗一陣，但係已經不停嚟啦。但係可惜咧有一樣嘢，我覺得真係唔得咧，就係張台真係好細，我哋4個人咧。嗌咗啲嘢食，其實都擺唔落。哇，唔該，又有蝦啦，好新鮮嘅蝦啊！呢個可以清咗呢件。好啊，哇！而家要忙於清嘢食啊，好繁忙啊！唔該你。嗱，啲蝦都好新鮮，靚立立噶。鍾意食丸類嘅朋友呢，其實都有好多選擇啊，有好多種嘅丸啦。
午餐肉啦等等嘅小食。不過我哋咧就冇睺過啲丸喎，今次。廣島蠔好大隻啊，不過好多冰封嘅廣島蠔啊。又嗌咗啲牛肉球啦，咁啊好多點心食下都好啊。3粒1籠嘅燒賣都係預拌㗎啦，大家都知㗎啦。但係其實我唔係好介意預拌咯。仲有就係呢一個鳳爪，個樣都幾靚啊！哇，任食真係好正喎，咁樣。手法青瓜唔正。我哋食咗半個鐘度啦，我又要再投訴啦。就係咧，我哋只係嗌咗2圍嘅蝦咧，就已經冇晒蝦啦，冇晒燒魚蝦，冇晒呢一啲嘅白灼蝦啦。咁啊，有班好大隻嘅人士喺我後邊行過啊，唔知係咪消防員嚟嘅咧？好大隻㗎，係啦，真係要投訴咯。點會咁快就冇晒蝦？我哋叫咗，我哋一人都冇食咗，一人2隻到呢一個白灼蝦，燒魚蝦都係2隻到就話冇晒啦。咁啊冇辦法啦，唯有食下第二啲啦。好彩咧，仲有呢一個嘅。呢啲廣島蠔，咁啊未必等得切去溶雪啦，都係要成個車攞去等佢慢慢煮啦。睇睇佢嘅肉類 menu 啦，真係交晒功課啊！豬、牛、羊、雞都有啊！食肉獸真係可以嚟呢一度盡情咁食啊！哇，仲有呢一個手拍黃瓜、青瓜，好靚啊個樣，應該係好夠味啊！另外咧，雞件都到咗啦，哇，係好抌本啊！呢度真係半隻雞我睇到，足足半隻雞，有翼有髀，好靚啊！嗱，仲有呢一個肥牛，好肥啊個肥牛，不過算啦，一人1-2片啦，試下啦嘛。哇！呢一個啱啱到咗嘅流心奶黃包啊，好靚啊個樣，好可愛，好似有啲雪花喺面咁啊！呢一個係黑豚肉啊，咁其實我見佢個樣都好靚啊，切到好薄啊！除咗有好似喺鍋裡面咁靚嘅竹笙黃之外呢，佢嘅蔬菜呢都有足足10幾款啊！咁如果食得落嘅話呢，食多啲佢嘅竹笙黃就最抵啦，因為真係好大，好少見到咁靚嘅竹笙黃㗎，連粟米都有添喎。今晚喺呢一度食嘢，我覺得好忙啊，因為呢。所以我今晚都拍少咗啊，要不停咧好多嘢食嚟到不停嗰啲嘢食。我而家去試下呢一個咁個樣咁靚嘅呢一個，哇熱辣辣嘅流心奶黃包。其實我自己平時食中式嘅點心咧，我基本上係唔睺呢啲嘅，我麻麻地呢一啲中式嘅，例如嗰啲壽土包我都麻麻地嘅。咁啊，今日要試下呢個，朋友話好食嘅。都唔錯，因為佢都好多餡。我就係驚佢唔夠餡，我真係幾好味喎，面係有啲椰絲喺度，OK 喎。佢唔好湯嘅話，可以啊。唔記得咗講個時間啦。咁其實如果宵夜嚟講咧，通常都起碼9點幾啊。咁但係佢呢一度咧就8點半已經可以開始有呢一個宵夜嘅火鍋。咁其實好多人咧屋企都8點食飯啦，所以8點半可以食到呢一個咧，真係幾好啊！好過等到9點幾啊嘛。咁佢時間大概係8點半咧，可以食到10點9，係咪10點9啊？Sorry，可以食到10點9嘅。我哋今日雖然係4個人，但係咧叫到嘅食物咧都唔係叫到好多，因為仲有好多其他嘅食物，咁都俾大家睇一睇其他食物嘅 menu 啦。下次會試埋其他嘢食嘅。埋咗單啦！呢一張咧就係我哋今晚食過嘅嘢，同埋我哋嘅帳單啦。咁啊，除開咧，每人大概係140幾蚊啦。另外咧，我哋發覺佢係冇收加一嘅，淨係收咗個茶芥。食下咧，已經係11點啦。咁唔經唔覺咧，我哋已經由好多人食到而家得返幾台啦。咁咧，我唔再講呢度抵食啦，因為我啲朋友話咧，再講人哋又話我賣廣告噶啦。所以咧，大家覺得抵唔抵食咧，可以嚟試下，或者你差唔多去到尾聲咧，睇埋一啲我冇叫過嘅嘢食啦。另外我會分享攻略啊，大家記得嚟嘅時候咧，一開頭叫個椒鹽蝦，叫多幾隻都唔緊要，仲有嗰啲一串串嘅生嘅白灼蝦。最緊要保持冷靜，嗌多幾款少少地咁試多啲。咁我食埋呢一個
passion fruits 嘅奶凍咧就走啦。咁今日埋單咧大概係一人140幾蚊啦。咁宵夜時間我覺得都幾舒服嘅坐得，但係一開頭嗰啲嘢食咧真係等咗成半個鐘先嚟啊，同埋咧啲海鮮蝦嗰啲咧眨下眼就嗌咗第二輪就已經冇晒啦。咁如果真係好中意食蝦嗰啲咧就會好失望啦。咁其他嗰啲咧都 OK 嘅，而且我哋4個咧都飽嘅，都食得好開心嘅，有飲有食。好啦，好多謝大家收睇啊！今次條片比較短，咁嚟緊咧有啲中菜咧我及到咧都真係好抵食㗎，我遲啲又再推介俾大家。好啦，多謝收睇，我哋下次見。記得撳埋個鐘仔睇我嘅新片，未 like 過嘅呢條片嘅咧送個 like 俾我，最好 subscribe 埋我嘅頻道。我嗰2個靚仔 friend 3個喺度笑緊我啦。好啦，真係拜拜啦，再見。